正當我喺度胡思亂想之際，個古裝靚女就盈盈款款咁行咗落嚟，塊面仲紅卜卜，對住我行咗個禮，好溫柔咁話：詩詩見過仙境主人。冇錯啦，絕對係劉姥姥帶嚟嘅新人啦。但係條老神棍呢？呢個叫咩詩詩嘅，又點解會喺我廁所度嘅？包子又去咗邊啊？我真係估唔到咁多，就係覺得呢個詩詩個名唔知喺邊度聽過。情急之下都唔記得應該點樣稱呼呢個古代靚女。妹妹？靚女？都唔知邊條筋抽住咗。我隨口就話：小娘子貴姓啊？然後我即刻聯想到一個人滿面淫笑嘅高衙入面，然後再聯想到一個同朝代嘅人，唔通係李師師？李妹妹揞住個口笑咗一笑，正是。哎呀，攞命咯！呢一笑真係騷到入骨子裏，不愧為做小姐出身。郭德綱唔係講過咩？妓女都係有技術嘅人。唔知李妹妹嗰陣識唔識得咩冰火啊、口爆啊、SM 嗰啲呢？李妹妹見到我望住佢，成個白痴咁，好尷尬咁咳咗一聲。承蒙劉仙人引導，引得專處，適才已經拜見過此間先后，多蒙照顧。冇諗過初嚟報道就藏突咗主先，恕罪恕罪。頂，同我講古文，我13歲就熟讀《金瓶梅》，15歲就識得武藤蘭，17歲講返正經嘢先。我鹹鹹濕濕咁同佢講：唔好同我客氣，我又未咩神仙，以後叫我強哥得啦。劉姥姥同你阿嫂呢？李師師一臉懵逼，我只好換個說法：劉仙人同仙后呢？劉仙人去咗打獵啊，仙后上朝去啦。所謂嘅仙后上朝，我估包子係去咗返工。但係劉姥姥佢打咩獵啊？好彩佢補充話：劉仙人行得好匆忙。淨係話有隻叫鍾石油嘅怪獸俾人套住咗。哦，我明啦，劉姥姥買股票俾人砸死咗，抵死。睇嚟劉姥姥帶住李師師嚟揾我，結果摸門釘咁啱撞到包子要返工，兩個人都唔得閒。包子以為係我個 friend，咁啱李妹妹啊急尿喎。包子塞咗人入廁所就自己走咗去，嗰個鎖估計都係包子幫手鎖。知我者包子也。呢個時候我先至發現我喺梳化翹住腳，李妹妹就好恭敬咁企咗喺度。我差唔多衝口而出咁話：嚟唱首歌俾大爺聽下。我估計當年宋徽宗都冇咁串。我拍一拍梳化，坐啦阿妹，嚟到呢度唔好同我客氣，呢度係嚟俾你享福噶。喺我呢度除咗殺人放火，你想做乜都得噶。李師師好興奮咁話：咁我以後係咪唔使吹簫啦？我即刻滴晒汗咁話：當然啦，你想吹就吹，唔吹咪唔吹咯。科學話吹嗰度唔衛生噶。好彩李師師冇聽到我講乜嘢。佢話：你知唔知簫管入面係用蒜頭做噶？我最頂唔順呢個味噶啦。哎呀，思想啊思想啊，同志！呢個時候傻仔經柯踢住對拖鞋行咗落嚟，捽住眼同我講：俾啲錢我去買點心。李師師好有禮貌咁同佢行咗一個禮。經柯傻更更咁問：新嚟噶？我就嗱嗱聲同佢哋做介紹。李師師知道眼前呢個人就係秦朝嘅經柯之後，隻眼都發晒光，又深深咁鞠咗一個躬。估唔到能夠喺呢度見到經壯士，真係三生有幸。喺賤妾嘅心目中，壯士真係古今第一英雄。跟住就聽到肥仔正把聲：搞乜嘢啊？佢係英雄，即係話我哋死啦！肥仔嬴政嗱嗱聲衝咗落嚟，好不滿咁望住李師師。李師師好疑惑咁望住我，我只可以同佢介紹秦始皇，以後叫阿嬴哥仔啦。李師師尷尬咗幾秒，就笑笑口咁話經大哥係大英雄，乃係讚佢不畏強秦，一諾千金，置個人生死於不顧，隻身犯險。陛下都係英雄，一統華夏，氣登山河。哇，狗到呢！你睇佢講嘢幾假？秦始皇一下子就開心翻起身啦，就話：你呢個女人咁識講嘢嘅，
你以前係邊個國家嘅人啊？我都未見過你嘅。我就答啦，你死咗1000年之後，佢先出世㗎。佢條仔同你係同行。傻仔經柯對佢哋嘅說話根本就冇興趣，就伸隻手出嚟話：俾啲錢我。我覺得我個人已經開始亂亂地啦。首先我冇諗過劉姥姥會係咁向我呢邊塞人，塞就塞啦，仲要變住性別，跨住世紀咁塞。照咁樣落去，我好難預料下個嚟我呢度嘅會係趙匡胤定係努爾哈赤，又或者係范妮花、王寶釵。我俾咗2蚊經柯打發佢走，對秦始皇講：你帶住妹妹上樓玩啦，唔准蝦佢㗎。我都話啦，包子係一個好善良嘅人，佢雖然唔知道點解李師師着住件古裝通街走，但係佢已經準備咗套衫俾佢。你妹妹就落樓嗰陣，隻腳着住涼鞋，露出圓潤嘅腳趾，修長嘅牛仔褲襯托出嗰個令人發狂嘅線條，上身着住好俏皮嘅 Hello Kitty 背心，然後個胸圍着咗喺出面。嗰件睇落好熟口面嘅 lace 胸圍着咗落李思思身上，勁似網遊戲嘅性感女妖。如果再揸埋支叉，就更加似。我個腦直接掉咗落茶几，仲彈咗幾下。打死我都唔明白，點解啲古人都有內衣外穿嘅癖好呢？點解咁中意將啲底衫着喺出面呢？李思思嘅智商起碼都85啦。佢見到我個反應之後，再望下自己，就問我有啲咩唔啱啊？我只好指一指個胸同佢講：呢個係着喺裏面嘅。李思思掹咗個胸圍落嚟，好疑惑咁研究咗一下，唔怪之咁緊啦。佢先意識到我仲喺度，但嗌咗一聲就紅住面咁樣衝返上樓。其實我都幾悶。首先我意識到我同劉姥姥係樹欲靜而風不息嘅關係，我永遠都唔會知道佢會唔會下一秒就出現，身後面跟住啲咩人。其次，今次我真係好難同包子交代，我仲未諗到點樣介紹你妹妹俾佢識。你唔好睇佢對李思思好似唔錯咁，其實係因為佢對外人一向都係咁，甚至有理由懷疑，就算有人想殺佢全家，只要嗰個人唔係我，佢都可以笑笑口咁對住人。雖然我份人有時啲思想就係鹹濕啲，尤其是對住靚女，但係我保證，我真係諗下㗎咋。包子嘅威力真係嚇到好得人驚，好似埲防火牆咁，將所有電腦病毒都可以殺死。佢曾經用好自然平和嘅語氣話俾我聽，如果我對佢唔住，即刻就會有資格練葵花寶典，成為現代第一個東方不敗。我哋有理由相信佢有能力，仲有咁嘅信心咁做。最後一個問題就好現實啦，就係夜晚我哋5個人點樣瞓呢？最好嘅分配方法就梗係我同你妹妹一齊，包子瞓一間房，傻仔經柯同肥仔嬴政一齊啦。但往往美好同現實都係相反，我同意。最現實嘅分配方法就係包子同李思思瞓房，剩返我同傻仔經柯同埋肥仔嬴政。點樣瞓其實已經唔重要。